2號區60幾人度啦，哇跳落去又係啊，哦，2號區又好呀，2號區啊係啊，係啊，去咗6號區添，你咪去翻2號區度再出世。是但啦，行過去。ギルドの要請により本任務を開始します。哇係你，喂我避得唔好啫，你唔找我啲嘢狗啊喂，喂我唔想咁，哦爭啲見佛祖添，哇係喎，喂有啲人啊打我兩個先啦，我食緊血啊。哇！呢有水喎佢。係吐翻口水俾佢啊你。最高塔。係咯，哎呀！哇，佢都幾大隻喎話説。係喎。大金嚟嘅呢隻。係咯。如果你話你自己攞個，你自己攞個偷窺鏡偷窺下佢啦。你去打緊。咁啊，我照下，可能有機會，可能我收埋咗喺裏，收埋咗呢啲飲喺裏面。係我真係大金嚟嘅。乜咁大隻啦？嗯。好嚟啦，紅雙。喂，偷嘢你竟然！我啱啱攞勾嘅，你竟然偷嘢！啊，真係。又有啊！喂，唔夠多嗰啲箭，你幾先？有啊！嚟了啊！係。嚟了啊！大家都喺度偷紅箱。唔啱嘅，勁老啊！你哋唔好一齊偷紅箱啊！我出能夫嗰個唔好喐。我見到你喺度叫。你手又有紅箱啊？因為你要唔使嘢，第一道菜嚟㗎，我同你嘅公主就喺度，哇！操！嚟啦！哇！我俾咩炸開咗？係咁佢好醒啊呢個。正。哎呀！又嚟？好咗咯！哇！好似頭先咧，佢嗰口似閃走。好啊！如果龍爺斷開咗的。閃走啊，龍爺閃走啊！你講得好有道理。閃走啊，係。你嗰日我俾咗翻個風頻啦，下次去街咋？非常。係我哋連個大廳都走埋喎。係咯。哇！左邊大髀，哎呀！我冇得俾隻羊撞啦。係啊，我頭先我都唔知道，我都頭先。哇！左邊會撞到佢。哇！撞低我隻羊。但係會撞到佢。係啊。片埋隻羊。係啊，可能。哎呀，玩晒添。有紅箱喎。係我頭先打咗。仲有一個咩？再嚟啊！再嚟啊！有咩有啲咁嘅事？哇！左邊大髀又有個。喂，我都勾緊，喂咁打我。有刀口。對唔住。喂，嗰邊係啊！哦。跌咗衣。係咁追住我，已經係咁走。好。你要我就試下啊。誒，去到。其實我用心良苦啊，見阿龍幾日翻嚟咋。
原來係咁。係啊，我邀翻佢就諗住，佢骷髏骨頭咯啊你咪照打死佢咯，冇所謂。拆數音咪你咪打死佢咯，直接。打啦打！又講好多次啦。我哋講乜一次好簡單啫，你叫嗰呢條友收手咪得。問題就解決㗎啦。喎，入咗嚟未啊？你啦，入咗啦，入咗啦，入咗個任務未啊？入咗啦。我等埋啊！等到任務開始啊，等待啊。我哋識睇中文嗰個叫，我哋識睇中文嗰個叫等待。又有紅雙屁股度有炸彈。哦，嚟等我嚟啦呢啲，等我。夠多先，插多幾碌先。係啊，你插，咁個屁股就係我噶啦。射去。唉。落住。哇！你咩？你咁惡嘅？點解喺人哋個頭頂掘好啲嘅咩？好啦，好啦，咁我都喺頭頂掘啦。喂，做咩？你做咩學咗佢有咩啊？係咪打交？係咪隻抽啊？係咪隻抽啊？係咪隻抽嚟啊？爆你！隻抽優勢，兩個2,000，攞住個吞。係咪喎？3個都係2,000嚟喎，原來。係啊，有桶大咯，有桶大啲嘅吓？啊？我當係大啲嘅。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好似我唔，仲有邊個未撳啊？玩得咁開心。我撳咗啦，我都有撳㗎。唔好意思。我都撳咗。即係我啦。啊！好。好，係咪仲有一次咧？你哋應該仲有一次解啊。再一次。